開心啦！Go！食飯。哇，銅鑼灣好多人啊！今日終於唔使中環食 lunch 啦。Let's go！就係呢間啊，但係睇嚟好多人喎，多人到有出面食飯唔係好。哦，Hello， 一位唔該。好啊，唔該晒。跟住咯，手張佢有咁嘅名嘅。啊，好近啊！包緊。因為佢即派即包，基本上你一嗌就上去。佢切粉。哇，好多年冇食過啦。香港，有紅撒糖，要不？我哋為咗個酸辣湯。哇，好安全。就淨係收現金嘅啫。咁快就食完啦！我頭先就係食咗凍豆漿啦、黐飯啦同酸辣湯嘅。我本身想食嗰啲嘢嘅，但係我冇帶咁多現金，所以就喺我僅有嘅現金之下，我只能夠買3樣嘢。唉，係咪好好食咧？咁啊都 OK 嘅，咁啊咁就好啦。哇，好晒啊！好啦，咁啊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好多年冇食過啦，佢竟然開咗喺呢度。係幾時啊？哇！睇到佢跳嗰下，其實係咁嘅，頭先食咗黐飯㗎啦，但係我因為冇現金，所以都唔係咁飽飽。竟然喺一條橫街 Alice Pizza 嗰條橫街，咁我竟然發現佢，我好多年冇食過，自從喺美國食過一次之後。我好多年冇食過，但係啱啱同店員傾過，佢話原來尖沙咀係一間嘅。Oh, I don't know, but oh my god, I've been here for years. 我如果第一站，我最叻最推介其實係咩問？好開心啊！好啦，咁我下次再見，拜拜。